大家好，歡迎嚟到野生 SL 嘅實況啊，Minecraft 實況係啦。咁就大家睇到而家呢個 Minecraft 啦，熒幕有少少好似隻材質包啊，有少少唔同咗，換咗另外一個材質包啊。點解呢？因為我哋今日要玩人哋嘅地圖啊，源遠自製雪山群島呢個地圖啊，係啦。咁就生存模式啦，咁佢有俾我哋揀做生存模式啊，定係極限生存嘅係啦。咁我就為唔好死得咁樣衰啦，咁就所以揀咗呢個生存模式去玩嘅，係啦。咁就睇佢介紹嘅時候，見到好似有好多呢個嘅選項啊，真係好多嘅成就啊，係啊，有好多成就列表可以揀啊。咁我就都係啦，咁就諗住入話去玩嘅時候就解埋啲成就佢。咁我哋唔好講咁多廢話，住入去睇下先。係啦，咁就係啦，咁呢個嘅玩人哋嘅實況嘅話咧，即係呢個嘅地圖咧，咁我就因為佢呢個算係一個長地圖啊，算係一個生存嘅地圖啦，咁就大家有睇青苔石先生即係同我合作嗰青苔石先生啦，咁佢又有一個地圖，就係佢就係呢個圓柱生存啦，一碌柱咁樣生存，咁都係呢類嘅地圖嚟嘅。就玩呢，可能會比較耐啦，但係我又想即係點呢？即係話想玩得比較輕鬆啲啊，或者係每一篇都短少少啦，即係打算做20分鐘左右啦，每一次嘅實況20分鐘至21分鐘左右啦，咁就大家睇起上嚟應該冇咁容易厭咁啦。係啊，撳錯咗添。係啦，咁難易度咁我哋睇下呢個先，我哋睇下呢個佢俾我哋嘅說明書啊。OK，Apple Tree Studio，OK，咁呢個就係我哋作者圓圓嘅 studio 啦，嘅實況頻道啦，係啦，咁就喺度宣傳啦。OK，唔好理佢。OK，咁我哋讀下入邊啲嘢啦。歡迎遊玩圓圓啊，咁我音樂嗰邊可以較細聲少少。OK，歡迎遊玩圓圓自製生存地圖，此張地圖名為雪山群島，在巴哈鋪文你可以選擇遊玩極限或是非極限生存，係啦，咁我哋而家玩就係非極限生存啦，因為費事死啊，係啊，咁有講到建議使用地圖檔內附的 SMPS 唔知點讀材質包，係啦，咁我而家都用緊呢個就係佢嘅材質包啦。難度請選擇使用普通以上，請翻頁 OK。成就嗰一間自己屬於自己的豪宅豪宅定義唔知係咩，不過遲先算呢個咩啊？繁殖各種動物1隻以上 ，OK， 即係我哋唔可以係咁殺啦 OK。建造農田就係建造農田啦，打錯字啊，是但啦。建造農田各植物各1個以上 OK。即係馬鈴薯、蘿蔔、南瓜、馬鈴薯、蘿蔔同埋咩啊？小麥仲有冇咧？差唔多到時先算啦。登上雪山頂峰 ，OK， 咁即係呢個雪山群島入邊最有特色嘅一樣嘢啦。OK， 將呢個粗口嚟嘅，應該係講將最少3座島以橋相連啦。OK， 建造 OK， 建造鐵路系統連結最少3座島 OK， 找到村民，找到全地圖所有島在6個島 OK， 找到蘑菇島，在雪島種植杉樹25棵，長出來才算 OK， 咁我哋用骨粉其實都可以嘅 OK。發現地獄門，在地獄裏找到中介材料，提示遺跡 OK。前往中介取得龍蛋 OK， 自定20個成就並完成。呢度有幾多個啊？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、11、12、13、14，邊度有20個啊？我自定20個啊 OK， 咁我到時喺留言嗰度，即係喺影片介紹嗰度再睇下，自己再諗啦 OK。呢度是有洞穴探險的成分在咯，因為作者小弟我喜愛洞穴探險 XD 好，預祝各位遊玩愉快，身體健康，天天OK。咁我睇到後邊有50頁嘅，我諗緊後面會唔會有啲咩隱藏成就喺度呢？第50頁嘅時候，我哋一定撳去啦。有啊，想遊玩我的其他地圖，請巴哈搜尋圓圓。另外也歡迎大家來看我的實況 OK， 喺度做呢個宣傳啊 OK。咁我哋本說明書擺翻入去個背包度先。
咁就呢張地圖啊，大家放眼睇過去咧，見到好似或者我較一下遠先，大家咁樣睇咁樣係啦。咁大家放眼睇過去，資源好似又唔係好多啊，反而平地就多到就係隨便行啦，一個平地啊。咁就係啊，所以我哋啲資源應該都一開頭啊，即係我唔知後期會點啦，但係一開頭我哋都要慳住用啊，即係唔可以咁快就知啊。係啦，咁亦都有一樣嘢同大家講啦，就係因為我哋呢個實況啊，就係打算做20分鐘嘅小實況、小品實況形式啦。咁就做起上嚟，我應該會比較輕鬆，即係講嘢都會講得比較輕鬆啦，上傳又上傳得比較快啦，即係所以我會上傳翻原檔上去啦。咁就大家睇起上嚟應該會比平時嗰啲實況更加清楚清晰嘅，係啦。就呢個係一個觀眾嘅優點啦，我自己都算係一個優點啦，唔使再壓縮咁煩啦，係啦。咁就但係我可能會喺關台之後咧，即係呢張地圖關台之後咧，可能會做一啲少少嘅地圖入邊嘅調整啊。大家睇起上嚟應該就唔會好斷續嘅，應該大概啦，差唔多啦。但係就係啦，會有一啲咁嘅小調整啦，因為避免喺實況嘅時候花太多時間去做呢個嘅改造啊乜嘢啦，係啦。咁就有啲 extra 嘅成分就可能會即係唔會鋪出嚟啦，但係大家會喺下一集睇另外一集嘅時候，你會睇到有少少嘅分別啊，係啦。我到時都會同大家講解嘅，咁所以都唔使緊張話會太斷續啊，點樣之類咁嘅嘢，係啦。咁就基於我哋啱啱就刮咗一啲嘅樹木啦，點解我聽到好似有爭別聲？莫非下邊係一個洞穴探索？唔好嚟打我啦，好驚啊！我而家又有骷髏弓箭手嘅聲啦，又聽到有呢個爭別嘅聲音，係啦，咁就有少少害怕，唔係嗨啊，害怕有少少係啦，冇辦法啦。OK， 又。高繼續話呢邊有我哋嘅樹苗係啦。咁就因為見到啱啱都係睇到話一大平地啦，但係就好似唔係好睇得到有啲咩即係樹好似唔係好多啊。立喺高山上面嘅就有幾棵啦，但係就睇落去個數量好似唔算太多啊，所以就要收集多啲樹苗啊。即係你見我平時實況嘅時候都唔係打樹啦，但係而家應該要打多少少啦。因為有蘋果啊，蘋果啊，讚 ，OK， 繼續收集我哋嘅樹苗 ，OK， 咁就收集多啲樹苗啊，我哋就可以種啦，我哋咁就種攞嚟種樹苗啊，應該就會比較保障啊，應該保障比較保障，就唔會話全木啊或者點樣之類咁樣，係啦，係啊，都話咗可能會喺呢個收台之後就會有少少整合啦，可能種完樹苗之後下一集就見到一大堆樹苗出晒嚟啦，係啦，咁就比較方便嘅一個玩法啦。蘑菇，菊花，菊花，青苔石先生最中意嘅菊花嚟咧，OK， 我哋繼續畫樹，或者我哋可以整個呢度有樹苗。或者我哋整個工具箱出嚟啊！有咁多木頭嘅時候，係啦，整個工具台。OK， 我聽到好似有蜘蛛聲，又係呢首歌。或者我哋可能飛咗呢首歌噶啦，太爭。OK， 咁就整個木咩嚟噶呢個？稿紙啊，係啦，咁就攞嚟畫石頭，係啦。青苔石先生最中意嘅啦，一開頭伸手嘅時候就畫石頭啦。點解我總係聽到有啲蜘蛛咩核突古怪嘅？會唔會下邊有個洞？當夫，真係伸手。係啦，因為用人哋個 skin 啦，所以可能真係有洞穴得畫石頭先，畫少少石頭先，冇講咁多嘢。向另外一個方向畫，拜拜。泥土填起來 ，OK，
起咗，我睇唔到，眼不見為淨。然之後我啦，個蘋果先，OK。我哋有基本嘅呢個木稿啊，或者我哋再整多一個石嘅先啦，石製嘅畫石頭嘅稿紙咁就可能方便少少啦，係啦。跟住我哋喺夜晚之前，我哋應該要做一個或者可能我哋唔會做屋啦，因為收集資源有時麻煩。但係我哋可能會先做一個山洞啦，即係揾一個山洞去入邊去居住啦，因為太危險啦。如果冇嘢遮住啊，即係冇嘢遮住任由自己喺荒山野嶺上面遊蕩啊，真係太危險啦，好容易會俾怪物發現。順便可以刮少泥土啊，同埋石頭，係啦，一講石頭就有石頭啦，正，刮少石頭咁樣就可以做啲工具啦，跟住或者係剩翻嗰啲時間就可以攞嚟收集，就係可以收集木頭啦，係啦，咁就方便。OK， 係哇，不過我哋手頭上而家冇火把，係咪應該要去？都係應該要去斬少少樹嚟燒炭先呢？至少有8個火把先可以生存到啊！個人習慣啦，呢個可以整個木嘅石嘅斧頭出嚟先。係啦，有少蠢咗啊！石斧 OK，咁就可以攞嚟斬樹，方便呢個都OK，繼續刮樹刮到一半，跟住唔記得咗啊，走咗去整呢個嘅隨便啦。OK，跟住我哋呢邊就可以刮少少嘅樹面。咩聲？電手嘅聲音。呢個位實在太陰險啦，好重嘅怪物聲音啊，好害怕都。OK， 收集完樹皮就好走啦，去第2度刮樹好過，唔好喺呢度刮，太陰險啦。要刮，好似冇乜樹苗啊嘛呢棵，佢一陣翻嚟再睇過，我哋去刮一樹先。陰險，嚟啦。對面河好似有樹喺度，我哋係咪可以過去刮呢？Go， 咁我哋而家飢餓到整翻，唔係減咗1格半，有少少緊缺嘅狀況之下，唯有殺少少。唔係呢個狗嚟嘅，冇嘢睇錯，我又係牛嚟嘅添。用唔慣人哋 skin 啊，果然咁多狗。嗰個唔好理佢啦。咁我哋上去呢個嘅呢個叫咩啊？山上面先係啦，斬樹。OK，Go，咁快減咗3格嘅？No，揾到啦！我哋後邊就係呢個山後邊呢，就係我哋大叢林正，後邊就係我哋嘅雪山，係啦，就一個成就嚟嘅，登上雪山一個成就啦，係啦，讚。刮少少樹先，入夜之前刮少少樹先。OK， 呢邊都係。樹啊個大佬，樹咧有啦，有，刮少少先。OK， 然後呢邊又有 OK， 繼續刮少少。我見到嗰邊有牛有豬啦。係啦，其實一直都好想知道呢個即係大家拍影各個一大實況主嘅時候，拍影片嘅時候咧，有時都會放大某一個位置，即係喺遊戲入邊放大某一個位置，就一直都好想問係點整出嚟嘅咧。求各大高手教路啊！我真係唔知點樣可以無啦啦放大佢啊！呢個一直都想問嘅疑問，一直好想用，但係又唔識用啊！真係悲劇。OK， 見到而家呢個叫咩入夜啦，就快入夜啦，斬埋呢棵樹就可以點啊？工具台咧？唔記得回收工具台啊！冇辦法啦。
安大奶，我聽到水嘅聲音，OK，快啲啦，小豬，唔理你，殺咗你，唔係唔理你，係殺咗你。好，食物 ，OK， 保障食物來源，冇辦法。OK， 食產擺翻上嚟。出嘢啦，快啲割。Oh my god！ 落去啦。好暗啊！不要已經明亮啦。喂，大佬唔係好掂啊。整理一下資源先。冇木頭啊。居然我哋夜晚唔應該咁過啊？呢啲咩嚟噶？佢話炭，有炭啊喂！炭，係咪炭嚟噶呢個？炭，有炭。煤炭 ，OK。快啲，唔夠高。No。煤炭。火把。咩聲？嗨嘢，得入到嚟啦，刮翻我哋嘅，用錯咗嘢，唔怪之刮得咁慢啦。有煤炭，正，爽啊！圓大真係好人，喺呢度擺石炭，啱好啊！一有需要嘅時候就有石炭，讚，咩嚟噶？呢個係沙礫啊！唔習慣用人哋 skin 啊，冇辦法。攞把，點解流入嚟嘅？塞住。呢個，呢個礫石，冇乜用嘅礫石啊。咁望到礫石有少少衝動想刮走佢啊，唔知下邊會唔會有啲咩？因為佢話即係佢喺圓圓大啊巴哈嗰度都提過話。會喺啲會藏嘢喺度啦，而且我自己都玩咗幾張圓大做嘅呢個地圖啦，咁就雖然冇實放到，但係都有啲係佢好中意將啲嘢藏喺呢個嘅呢個叫咩啊？泥土或者沙礫入邊啊，跟住加都係你揾唔到，即係啲好珍貴嘅嘢。喺度次次玩嗰啲地圖嘅時候，都會去刮下啲石頭刮啲泥土啊，同埋礫石呢啲嘢咁樣。呢個可唔可以算係一個小山洞咧？封起佢，拼起來 ，good trending。嗰啲礫石都可以刮下佢啊！佢個 skin 呢個吱好事。佢個 skin 嘅礫石煩呢no 係啊，佢個 skin 嘅礫石好似睇上嚟都唔錯啊。OK， 跟住有啲花紋咁樣，感覺都 OK 良好。OK， 下一個方法風OK， 搞掂。簡陋嘅臨時避難所完畢。礫沙礫可以刮下佢。呢度可以封起佢先啦，然後呢個都係啦。可以嘅咁樣啦。石頭刮一刮 ，OK。我要需要食。Who are you？ 羊咩？不理你的，笑我。好，打你收集羊毛 ，OK。我呢一度使 mask， 填起嚟 ，OK。OK， 呢個都可以刮走佢先。OK。石頭 ，OK。火把 ，OK。然後我哋要，而家仲有幾耐？
9分鐘，OK，咁仲有1分鐘左右嘅時間啊，俾我哋喺度廢噏，唔係廢噏，OK 嚇，整個工作台出嚟先，跟住我哋就可以過我哋咁嘅夜晚啦。熔爐一個先 ，OK。啱一直刮石頭，其實想做咩咧？就係想做熔爐啦。但係問題我係揾唔到時間去做。生豬肉冇錯啦，就係呢個啦。橡木材一個少一個 OK。係，然之後呢度有煤炭，我哋可以做啲火把先啦，用我哋僅餘嘅資源。OK， 30個火把讚。OK， 烤豬肉食一食，我哋就過呢個夜晚啦。OK， 或者上面可以212 OK， 菊花我哋種下天台石先生最中意嘅菊花啦。咁樣啦，係啦，泥土花 OK， 咁我哋一個簡陋嘅小洞就喺呢集裏邊完成啦，冇錯。OK， 咁就因為而家啲時間都變短咗啊，即係呢個實況嘅時間變短咗啦。咁大家睇起上嚟可能會比較輕鬆少少啦，即係唔會咁長啊，又適時啲啦。但我唔知大家中唔中意啦吓。咁如果有咩意見，即係對呢個嘅做法有咩意見嘅話咧，歡迎喺 YouTube 下邊留個言啊，或者你對呢個即係我對我呢個遊戲有咩提示啊，或者有咩心得啊、提議啊咁樣嘅話，都歡迎喺YouTube 下面留言嘅，係啦，冇錯。咁就開一個新嘅系列出嚟俾大家睇下啦，冇錯就係咁啦。咁就大家中意嘅話，歡迎喺YouTube 左下角撳個 like 或者左上角撳個訂閱，當然 share 出嚟都好歡迎你咁做啦。係啦，咁就大概係咁啦，下一集再見，拜拜。